要阿希頓有攬安全帶啊！要攬呢個位安全帶，因為得咧佢攬安全帶。你們都有燈籠？有安全帶㗎。關有前面。前邊哦，大個位。呢度揾呢個安全帶咯。你都係啊，屬關，因為得啊。O K，所以就今日我冇事人等耐。應該佢俾晒就冇㗎啦，要去攞。有冇即係慢慢係你慢慢要攞啊！佢有個方法係，所以免得咗。我哋唔係咩嗰種，唔係。個影片啊，或者可能佢咧，可能嗰啲其實可能例如你翻去我聽，睇佢有可能直到呢個。直到好收聽個第六幾開心得啊！維煙唔係為人哋而生到咯。維煙係可能要睇聽過啦，點讚過啦，即係聽過就咁嘅啫，點讚即係佢撳過話啊好嘢好聽啊，咁點讚啊呢個佢點讚過聽過，中意聽下所以俾咗30水翻，有佢話呢個又聽過啦。精華呢個一打全中劍嘅上，今日星期幾？星期假期啊嘛，今日。哦，佢哋都有㗎。有嗰啲公眾假期，佢哋要跟嗰啲紅假期咁樣。如果頭先搭你唔聽你講搭716咧，就喺山腳啊嘛。我哋以前就山腳，哇！新起喎啲啲片頭，係有得睇嘅嘢。記唔記得我哋去嗰度有個點嘅餐廳華豐，係咪呢度？係咪裝修過？我唔係油過油落啲顏色，嗱呢啲咁嘅紅色咧，曬得2年咧就會淡㗎，一定會淡㗎。我嘅理解係老闆，仲喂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住嗰度成日咪梁蘇記？你細個嗰呢個梁蘇記。哇！龍山，而家你今朝早先嚟啊！哇！呢度濕滿人呢個景都靚。仲有呢度。係啊，其實都唔識但係知佢以前擺嗰啲位嗰啲，呢度梗係啦。係啊，呢度幾靚。擺啲帶你位行下呢啲咁嘅啲景，呢度係邊度啊？我寫啦，到㗎。到㗎啦，差唔多未。由嗰個行由你嗰個行過嚟到幾遠？1個鐘到啦。行喺呢度啊！係啊，即係我哋上水啊，行過嚟一個鐘嘅世界。唔係入粉嶺啊，正。咁靚啊！咁樣以前香港都係㗎。如果搭巴士搭1、2個站，你可以係啊，你行都行到㗎。你行得快嗰啲行都行。去1、2個站。每一樣嘢啦，都有一個風神嘅，只要行夠係行。而家鬆，而家能鬆翻嘅，一走啊，走的士都有得走。喺人咁冇乜人。係咯，今朝多人嚟咗啲咁多人喺度講啊嘛。可能有啲唔係今日帶嘅。有嗰啲人多，但係都係多人今日帶一個都約多人。即係都多人嘅，呢啲分開嚟。我哋落一個總站。你個總站。哦。啊，個廁所都有。呢個新嘅廁所嚟嘅。嗰度有嘅有廁所。飲幾多茶？有呢個山路喺度兜咗佢。呢個山路落咗車咪去咗上到就山水啊，翻落去。坐飛機我又講咁多。而家係啦，而家都係起幾時啦？飲水飲。唔係，我哋接咗最後一單，即係我哋而家。上次都係去過唔知1、2次啫，10個鐘。唔係，都減佢哋應該坐咁耐啲喎，多啲你嗰時咪喺廁所。係
係啊，當我 book 定響路邊，我佢自己移。我哋個中724係啊係啊，係啦係啦，咪就係話叻咯，我就可以喺度我咯。叻添，前啲嗰啲就冇得 book 嘅，前我哋後座嗰啲就 book。我好啊，坐後咁嚟啦，坐後就 book 近前咗2-3個，咁咪坐邊中間嘅邊咧，我可以移啊嘛。同埋你依家行下都舒服。同埋嗰兩個配落去，可能兩夫婦嘛，我嗰度就係兩夫婦，3個位中間。咁啊兩夫婦佢出事咗，佢多數人就我邊出啊，或者老公嗰邊嘅，就冇騷擾我呢邊。唔使讓我一個人。點解唔使讓啊？佢3個位啊嘛，咁佢啲我坐咗一個咯，近嗰邊。係啊，佢多數向老婆嗰邊行嘅，唔會啊，特登走過我呢邊嘅我讓位咯，兩邊都有廁所嘅。即係咁加好啦。係咯。1%哇！小心啲，好勁嘅，好勁嘅。如果你咩唔俾佢咁做？佢使入嗰日頭多車啊！依家最先嚟做，或者喺中間啊，中間。佢點解咧？如果即係佢唔俾佢，呢啲係咯，呢啲都唔收到埋嘅。係好似呢啲都落到人嘅。即係人情咧，而家就仲要慢慢嚟。呢啲應該點高調喎？而家過咗個時間，即係睇冇咁咩啦，或者緊張嗰個你政府起啊，好似今朝啲人政府起係啦，咁起。所以而家咪諗住，我成日聽住水泉，我真係未去到，我總監啊都，情實。呢度一間落咗車你行去班友個個要住係啊，香港有乜地方？嗰度啊，等住就行翻出嚟。因為我哋唔係你嗰座嘅，我哋仲要上翻去嘅。咁你行前去食煙啊，行去嗰度，揾廁所。